覺得你 OK 話俾我聽。其實都仲係60-70嘅啫，係啦。收住福兒眾生沉落去，你收福兒眾生，你唔好一下子收美女，係要收福兒眾生，然之後把嗰道氣沉落去，係啦，而家開始重啦，找晒地下先得㗎，你前腳你唔炒就唔得啦，你咪全腳板先得㗎，你淨係用咗後腳踭就唔得喎，收住福兒眾生，係。好，鬆沉落去，五指找地嘅嚇，係，好啦，而家慢慢重啦。而家先至係80都未到啊嚇，係90啦。咁呢隻腳要少少離地先要一百。會，你可以唔使離地。係啊，你可以點都你都得，但係唔好喐呢邊啊嘛，個重心唔喐之後去做呢個動作。係咪啊？你覺得係要好咩？你先至係呢幾隻腳你到而家都唔可以。平時你呢腳拎得幾快？即係平時呢腳拎得快係根本你係100，拎完晒啦，拎得快，你晒你拎去到80。就要因為你喺前邊嗰個關係好關係㗎，你都係㗎，你嗱而家都係，你而家係呢隻腳，你而家100先幾腳咪好靚咯。通常我哋真係，你一定係100。但係問題就係你一去，你去到你呢個唔係100啊嘛，你係去到呢度你先100啊嘛，或者喺呢度就已經100。好慘。你呢個唔係100啊嘛，你大足嘅細細啲，你個重心你去到呢個位置，前邊呢個位置係100。